嗰啲噶？哦，我唔係分享嗰啲㗎，我係分享故事㗎。我有啲事啊，想問下你啊，小遠姐姐。哦，咁好啦，對唔住啊，我以為如果你分享嗰啲嘢呢，我建議你唔好分享啊，我唔想知啊，我亦都唔想買啊，而家。你講咩事啊？我家陣啊，心理壓力真係好大啊，小遠姐姐，唉，大到我都唞唔到氣啦。咩事啊？咁嘅，我呢就有一對仔女，咁我個仔呢家陣都喺度讀緊大學㗎啦。哦，咁我呢就仲有個女，佢呢係以前同我第一個老公領養嘅。哦，咁呢，家陣呢，我嗰個老公啊，我嘅第一個老公佢又因為肝癌就已經走咗好多年㗎啦。真係好多人肝癌噶喎，你咁樣講嘅話，係啊，咁我咪帶住一對仔女，你知啦，係咪？一個女人仔帶住一對仔女生活得好艱難噶嘛。嗯，咁就識咗依家呢個老公。咁呢，佢當時呢，佢就對我同埋即係對我都仲算幾好，對我嘅一對仔女呢都算可以嘅。咁我同佢識咗2年，即係拍咗2年拖之後先至領證嘅。哦，即係平時咧，我哋兩個都有去返工，咁個仔又去咗讀書啊嘛，咁就留返個女又喺屋企。即係小圓姐姐，我都唔怕你笑啦。即係我呢個女啊，領養返嚟養到3歲嗰陣時，先至發現，即係佢嗰啲智力啊係有問題㗎。佢咧除咗識得屙屎屙尿係咪先？沖涼食飯，其他佢就乜都唔識㗎啦。俾佢讀即係以前書啦，冇發現得到嘅。一開始都唔發現㗎，即係就覺得佢即係有啲牛牛豆豆咁咯，就諗唔到佢話真係嗰方面有問題嘅。我仲以為佢即係好靜嗰啲女仔。咁佢係自閉啊，定係個智力啊？佢係智力有問題啊！哦，你唔知啊？然之後呢？佢讀書啊，科科都係0分㗎。嗰啲醫生就話佢係弱智喎，即係嗰啲啊大腦發育遲緩嗰種啊。哦，佢係遲緩，但係可以慢慢康復㗎呢啲，定係點樣啊？即係醫生都話佢呢啲咧喺娘胎嗰陣時就已經係咁㗎啦，即係醫唔到㗎啦。咁點啊？咁咪我兩公婆去返工，咪由得佢自己喺屋企咯。即係你而家2婚係咪？係啊，即係2婚嚟㗎啦，我依家就係。哦，明㗎。咁你又出現咗咩問題啊？咁嘅有一日咧，咁我咪提前返工，即係提前收工啊，返屋企。你知唔知我返到屋企啊？我見到乜嘢啊？小圓姐姐，我見到我嗰個老公啊，嗰個咁嘅衰佬啊，佢除咗我個女嗰啲衫褲啊，喺度玩佢下邊嗰度啊。咁你係原諒佢定係點樣？你連入嚟，你原諒佢定係點樣？定係想報案？如果你話你想原諒佢嘅，唔好連咪落咪啊！我依家我就係唔知道點算。嗱咁嘅小圓姐姐，我當時咧我咪見到佢咁樣係咪先？我咪同佢打起身咯，係嘛？個係我個女嚟噶嘛？呢個咁嘅衰男人係咪先？自己個女。你同佢打起身。係啊，咁你當時見到嗰一幕啊，你會唔會忍得住啊？嗰個雖然唔係我嘅親生女，但係我養咗10幾年喎，我都當正佢係我親生女嚟養噶嘛，係咪啊？啊！咁咧，我當時啊，我哋兩個係咪先打到佢又受傷，我又受傷噶啦？咁我個女咧，佢又唔識得表達喎。我當時我就問佢，我話阿叔叔，究竟對你做咗啲乜嘢啊？咁佢又咩都唔識講，佢就係識得同我講，佢話阿叔叔咧，佢就翻嚟咧就用個手咧玩我呢度，玩我屙薯鼠嗰度，然後玩完之後咧，佢就買啲糖俾我食咁。我個女佢就係識得表達呢幾樣嘢，佢其他乜都唔識啦。嗰個咁嘅衰佬啊，當時咧我就問佢，我話你究竟對我個女啊喐手咗幾多次啊？佢就話冇㗎，就係玩咗2次啫嘛。咁係咪先？你可唔可以俾次機會我啊？咁你嘅意思即係你俾咗次機會佢係咪？
唉，小圓姐姐自己又衰心軟啦，當時係咪見到佢講到實牙實齒咁樣？多謝 Nicky BB，咁你連上嚟做乜嘢啊？既然係咁樣嘅，唔好連。小圓姐姐唔好，你一定要聽我講落去先啦。咁咧，自己咪衰心軟咯，就俾咗次機會佢係咪？畢竟啊，屋企係咪先兩個仔女咧，佢都有付出過。咁既然而家佢跪喺度求我原諒啦，咁我咪俾多次機會佢咯。係，咁就原諒咗佢。唉，始終啊個心啊，始終都係有條刺壓住㗎，小圓姐姐。咁佢而家係咪真係俾佢搞咗？佢係有咗 BB 定係點樣？咁又未有，但係咧早嗰幾日咧，我就即係佢去咗沖涼啊，我咪攞咗佢部手機嚟睇咯，一啱有條信息入，咁我就攞嚟睇。唉，唔睇又自可，我睇到我真係把幾火啊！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佢做咗啲乜嘢啊？佢居然啊同另外一個男人玩咗我個女，仲拍咗嗰啲視頻啊！咁點解你唔報案呢？我當時咧，我就唔敢報，因為我個仔啊，佢當時就讀緊大學啊嘛，係咪？我咧又驚佢話影響會娶唔到老婆咁，即係屋企啲明星啊臭咗啦嘛，係咪？點會娶唔到老婆咧？咁你冇理由咧，人哋犯法，我唔可以捉住佢噶嘛，係嘛？咁當時咧，嗱咁嘅嗰個視頻就咁噶，就係我老公咧就搞我個女嘅下邊。嗰個男人咧就玩我個女嘅胸嗰度，因為當時啊影唔到佢嘅相，影唔到佢嘅樣子㗎。嗰個男人我都未見過，我都唔識嘅。即係以前啊，佢嗰啲朋友咧，我多多少少都有啲認識㗎嘛。我而家問你想唔想報先？我即係咁嘅嗱，小圓姐姐，我咧就將嗰啲視頻啊啲啊，我都保存晒起身㗎啦。我都唔知要唔要報警啊！如果我報警咧，呢啲證據啊，你話我夠唔夠捉佢咧？但係當時佢咧就同我講，佢話佢當時佢嗰條嘢咧有冇係咪先插入去我個女嗰度嘅？佢話咁樣唔算話係咩喎？唔算話構成係犯罪喎。即係其實你想報嘅係咪？我都唔知究竟要唔要報警拉佢啊！小圓姐姐，你話點算好啊？報啊！做咩唔報啊？我想問你，唔好意思啊，等我講個嘢先，我講個嘢先，我講埋啲嘢，我等等，你等等，你講，我講埋呢一樣嘢，我落咪我要做嘢，我頂唔順啦。阿姐姐，我同你講句啦，咩叫做可唔可以？咩叫做想唔想？你想你就自然去做，同埋咧，佢啊。即係你而家呢個先生同埋嗰個男嘅咧，已經係屬於性乜乜侵乜乜㗎啦，係坐硬㗎啦，至低6年啊！如果冇改嘅話，哦，即係其實我唔明你一樣嘢，我真係好鬼嬲嘅。你話你當佢係個女，你第一次你話原諒佢，跟住而家第二次你話唔知要唔要？咩叫做唔知要唔要啊？我就唔明你點解唔知要唔要？佢一個有精神問題嘅一個人，我話俾你聽，個官啊，肯定會判到佢阿媽都唔認得㗎啦。即係我覺得一樣嘢，你仲要諗要唔要或者點樣嘅話，我覺得你真係不配要做一個阿媽。要咩啫？做就係啦。如果你話係為個女好啊，你就唔使咁諗啦，廢人。等我小心啲啊，分我啊嚇！嗱，我依家問下小圓姐姐啊。因為你唔使問小圓姐姐，你問我呢個姐姐，你問小圓姐姐，你講啊，你講啊，平常心。咁我嚟講，你唔好問小圓姐姐，小圓姐姐唔係一個母親，你問我呢個母親，我揸住血壓計嚟同你講嘢，啊真係，我聽到火都嚟埋，第一次居然原諒，原咩諒？有乜可能可以原諒㗎姐姐？我你倒數第一咪嗰個，你放心，我控制到，我控制得好好。你放心，倒數第一位嗰個嚇。嗱，姐姐我同你講，你揸住嗰啲手機上嘅嘢去一步，就乜嘢都可以搞掂，唔係話你話佢告唔告得入，係都可以搞。警察叔叔講嘅，唔關你事，你直頭去報就係啦。
你仲諗咁多嘢做乜嘢？你講俾我聽，姐姐，你想唔想報？想去報就馬上去報，唔使問小遠。你倒數第一咪你講下。但係告唔入，咁點算啊？因為佢話嗰度吉到我個女嗰度啊！佢話佢當時都冇插入去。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唔係你話告唔告得入，係一個369就已經一早就可以揸住視頻就可以，唔一定係插入去，因為你個女係弱智嘅。第一，佢已經犯咗個咩？我唔敢講啊！呢個數我驚小元福，你拎住去一告就得㗎啦。我講俾你聽。呢個朋友即係話呢個朋友真係告都告就告唔入。阿姐姐你係驚住告唔入，定係你想揾借告唔告？有咩可能告唔入啊？傻嘢，有證據絕對告得入。姐姐，我想問你，佢走咗啦？唔知咧。佢應該抬咗啊！哇，真定假嘅？我希望呢個故事黐線嘅，如果係嗱，我連翻晒上嚟啦。如果佢有個女叫死梗啊，嗰個男，我同你講。喂，姐姐上咗嚟未？姐姐，係嗱，姐姐，我講俾你聽，姐姐，而家唔係話你告唔告得入，唔好話我哋唔好撇開佢告唔告得入。而家你所做嘅嘢就馬上揾369攞晒證據369度。你想告就學，你想揾369就學。倒數第一咪係咪你啊，姐姐仔？係啊，喂，唔係姐，唔係係咪嗰個姐姐啊？阿姐姐你喺邊我度？告佢唔入啊！唔係嗰個姐姐，你嘅意思即係你係想去告嘅佢個樣噶嘛？姐姐，我話俾你聽，姐姐我同你講，親生女啊！如果佢係親生女啊，佢會告噶。姐姐我同你講，你唔好糾結告唔告得入。而家你個老公已經係犯乜嘢法㗎啦？你揸住你手機嗰啲視咩頻，一定揾369就得㗎啦。即係你意思告唔入你就唔去告啊，係嘛？唔係啊，佢唔係佢親生女嚟啊，佢唔想告啊。我知唔係佢親生，佢養女。姐姐，我想問你一句，你係咪諗住告唔入就唔去告？係咪姐姐？我唔係話唔去告，我係問小圓姐姐咁樣告唔告得佢入咁嘅意思？佢白大瓜驗下嘛。其實你係你哋唔好咁激動住，我睇下佢嘅心態係點樣。你嘅意思係你想告，但係你驚告唔入，所以你連上嚟問，定係你話你想俾次機會你個老公？你話俾我知。我係唔想俾機會佢噶啦，因為嗱嗰個視頻咧又影唔到佢嘅正面啊嘛，而且佢當時咧佢又話佢嗰度咧唔好插入去我個女嗰度，所以咧你話要我攞證據，我呢啲證據即係好似有啲唔係好足咁啊，小圓姐姐，我驚我到時告佢告唔入啊。明啦。我明啦，你話嗰個視頻睇兩個男人嘅樣都睇唔到，係咪姐姐？係就係睇到我老公嘅背影。即係睇到你老公嘅背影，睇唔到個正面，係咪？係。你揸住個視頻照去告，我覺得小圓呢樣嘢369會做到。你為人母親啊，第一次已經告咗啦。佢第一次過咗期限算數，你將第一次都講埋出嚟，姐姐。第一次都唔會告㗎，第一次都講埋，跟住攞埋晒所有嘅啲視咩頻去369得啦，姐姐。你都唔係佢親生阿媽，肯定唔告啦。姐姐對唔住，我聽到真係。我想問下你係咪親眼睇到一次佢喺度搞緊你個女係咪？係，我係親眼見到。你親眼睇見，我想問你，我問你，你答就得㗎啦。你係親眼睇見㗎係咪？係。咁另外仲有一個咧，你手機嗰啲所有嘅視頻你都準備晒好㗎啦係咪？係啊。即係你都有錄落嚟㗎啦係咪？係啊，嗰啲我都有保存到去我部手機嗰度。我再問你一樣嘢，如果你個女依家重新再同佢講，即係問翻佢嗰件事，佢仲記唔記得清楚？我個女佢邊度仲記得啊？佢即係佢嗰啲記憶就好似3秒咁短㗎咋。即係佢，如果佢描述唔到佢當時咧，就係即係佢同你講嗰樣嘢，買糖俾佢食，然之後搞完佢依家描述唔到出嚟㗎啦，係咪？係。佢嗰啲記憶就係得返3秒，3秒之後，你問過佢乜嘢，佢都已經唔記得晒，因為佢嗰啲智力本身就唔好，係咪先啦？如果佢係有嗰啲記憶啊，佢都唔至於話考試考個0分返嚟啦。佢應該係弱乜嘢智嘅，智力低下嘅。如果咁樣嘅，
嗱，我同你講咧，我覺得咧。我驚住佢我覺得咧，嗰個攻唔入嗱，刑嘅。事咧，嗱，我同你講咧，我即係刑事咧，你個口供係可以採納嘅，係可以採信嘅，再加上佢個手機上面嗰啲證據，我覺得你可以坐得入佢，最少都係為乜嘢些，最少噶啦。而且你嗰個小朋友係限制嗰個民事行為能力嘅，咁佢仲加要係完全佢係可以坐到入去嘅。咁如果你覺得即係你坐佢，你覺得佢到時你係咪驚即係報咗，然之後佢唔入去坐，你激嬲咗佢，你係咪驚呢樣嘢？咁肯定噶啦！我嗰個咁嘅衰佬啊，佢都唔知係咪嚇我。佢話你咁樣告係告唔入㗎。佢話你又冇實質嘅證據係咪先？但係依家咧，我唔告佢，我又唔甘心喎。我依家我就係要告到佢去坐監。我想問你，你嗰個視頻咧睇唔睇到嗰個係你個女？我想問你嗰個視頻睇唔睇到係你個女？係啊，嗰個就係我個女嚟嘅，我想問你，你答我啦好冇？你嗰個視頻，我想問你嗰個視頻嗱，睇唔到你老公嗰個塊面，睇唔到嗰個男人嗰塊面係咪？係。睇唔睇到嗰個係你個女？睇到啊，就係嗰個就係我個女啊，我梗係睇到啦，你報咗佢啦，都唔敢話嗰個係嗱，我我話俾你聽，個女啦。你去報咗佢，夠證據啦。你只要影到嗰塊面係你個女，可以形成到各方面可以即係形成嗰個證據鏈噶啦。唔係啊，佢有聲線噶嘛，佢有聲線噶。佢唔使聲唔聲線啦，你影到嗰塊面係你個女塊面係咪？影到嘅係咪？佢有聲線對比噶。因為咧嗱，我會同你講咧，你個老公會解唔講啦。佢到時你因為透露得太多唔好，你即刻去報咗佢啦。即係嗰個視頻你有嘅係咪？嗰個依家佢嗰個視頻你有嘅係咪？有。你即刻去報咗佢啦，夠證據㗎，你信我啦，夠證據㗎。喂，我肯定要告佢。如果我聽你哋咁講，我真係要去告佢啊！如果唔係，我都對唔住我個女啊！你去報警，你依家去打369。你嘅手機我話俾你聽，因為咧呢個阿小圓呢個直播間係好強大嘅，我怕你下一秒去咧，佢就捉住你，然之後將你嘅手機嘅視頻刪晒佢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你個視頻咧，你個視頻咧，你要放喺第啲地方，你唔好放喺你個手機喎。你唔使係，你依家去報咗佢得啦，因為咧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上嚟噏下，你就可以死落去噶啦。但係依家咧，我聽你咁講，你都想報嘅，咁你想報嘅話，你就信我，你即刻去報咗佢。只要嗰塊面影到係你個女，佢就有排解釋噶啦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之前咧，影到你個女塊面出嚟，佢喺度搞緊你個女嘅時候，跟住影到你個女嗰塊面出嚟嘅話 ，OK， 可以啦。姐姐落咪馬上去報得㗎啦，姐姐。姐姐，我驚你老公聽到啊，即刻翻去毀咗你嘅證乜句啊，姐姐。嗰個衰佬咧，佢依家居然連部手機都換埋㗎啦。仲有啊，你唔使理佢，你有就得噶啦，你有手機就得噶啦。你有手機，你自己有嗰個你自己有嗰個視頻咁得唔得啊？得，你去啦，你信我啦。佢手機換埋都冇用噶，佢有痕跡噶。哦，呢個 KK 佢講乜嘢？呢個 KK，你話阿小媛姐姐啊，你話如果咁樣即係坐得佢入嘅話咧，你話佢可以坐幾耐啊嗱？最少3年。我想問的明姐姐啊，你個女幾多歲？歲？你話俾我聽，你個女幾多歲？我而家點先幫你查下。我個女今年都22歲噶啦。哦，弱智嘅。係。之前有冇評估過啊？有冇睇過醫生啊？有啊。醫生係講弱智定係點啊？醫生就係講佢即係屬於嗰種弱智嗰種咯。有冇睇過心理科嗰啲啊？咁梗係有啦，當時真係乜嘢都試過㗎啦。咁你個女而家係屬於殘乜嘢疾人士嘛？係啊，佢有嗰啲症㗎。咩症啊？嗰啲殘疾嗰啲症咯，即係呢啲係醫生判定係2級智力殘疾嗰啲。2級智力殘疾係咪？醫生有辦法。咁佢有殘疾症嘅佢。醫生會引到佢講嘢㗎。
佢好難嘅。如果佢有佢點講咧？佢要評估先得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因為我個小朋友咧都有言語障礙嗰啲嘅。佢言語障礙，佢唔同佢嘅 KK，佢嗰個係佢嗰個發育遲緩啊，嗰應該係個腦袋發育遲緩因為我細路都有發育遲緩㗎。咁佢康復㗎嘛？佢有智力嘅，佢只係記唔好嘅嘢啊之類嘅。係啊，佢醫生會慢慢引導佢講㗎。總之有發生過嘅嘢，佢會慢慢引導佢講嘅。佢唔係一次過好似正常人咁樣講嘅，佢係會慢慢咁樣引導佢講個事情發生經過係點樣啊，俾啲乜嘢去引佢做呢啲行為啊咁樣㗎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先要咁樣啦。如果咁，你話3年你點樣啊，姐姐？我最好佢以後都唔使出嚟添啊！3年咧，簡直益咗佢啦！呢啲咁嘅人放佢出嚟都係危害社會啊！姐姐啊，咁呢個咧就要等警方去唔係啊嗱，結論嗱，我讀俾你聽啊！我而家點寫出嚟嘅猥褻2級智力殘疾女性嘅行為，佢係特殊嘅，係弱勢群體，社會危害性大。咁然之後咧，基準刑咧就係5年以上有期徒刑啊！即係佢具體咧就根據案情嗰個咧就係5年至15年嘅有期徒刑啊！你睇下點樣咯？如果佢成立嘅，我最好咧，你帶咗佢，然之後咧佢會檢查嘅。如果你係咪2級智力殘疾？係咪2級智力殘疾？係咪？係。佢係屬於弱勢群體嘅，社會危害性極大啊！我已經查咗啦，我啱啱點識嘅。係5年以上嘅有期徒刑啊！5年以上啊！唔係啊，姐姐，如果你個女咧從來咧都冇接觸過異性有呢啲咁樣嘅行為嘅，佢會帶佢去睇嘅。如果佢嗰個膜唔喺度咧，咁點算？可唔可以咧告得到佢入啊？告乜嘢啊？我依家就係查嗰個女子干唔係呢個。如果係咁樣，你要查下喎。咁如果佢係強乜嘢，佢咪仲坐得犀利？但係佢而家冇證據嘅喎。如果咁樣嘅話，佢冇證據係佢。你信我啦，小賢，我啱啱唔可以將呢句説話講得咁白㗎。佢嗰個視頻係影到佢個女出嚟啊，嗰塊面出嚟啊，佢點會影到佢個視頻點會有佢個女嘅嗰個喺度搞緊佢個女嘅視頻？你答我，你解釋俾我聽。佢有2個人啊嘛。點嚟嘅？你解釋俾我聽。檢察會查到㗎。佢當時係影到佢兩個人，譬如你嘅手上面有佢嘅視頻，如果人哋問你嘅視頻點得嚟嘅，嘅由來係點樣？你答我。咁嗰啲視頻咪就係用我老公嗰部手機嗰度影翻嚟嘅咯，就係用我老公嗰部手機，但係個衰佬佢而家嗰部手機都你去啦，你信我啦，嗰個視頻影到你個女塊面出嚟，佢點樣講都講唔清㗎啦。你個老公個手機仲喺咪度啊？你直接報369咪得咯。佢個手機佢有視頻，佢話佢個老公換咗手機。如果你話想換咗手機都可以查到㗎嘅話咧，想嗰啲壞人受到懲罰，你直接去報369。你信我啦，你信我啦，有痕跡㗎。你度講冇用嘅，一定要報369，咁樣先可以保護到自己個女㗎。你係咪想啲證據即係證據確鑿啊？好簡單啫。你裝個彈弓翻去屋企啦，手機撳個錄音，撩佢嘈交，講起呢件事嚟嘈交，等佢爆晒出嚟，錄音將佢唔會嘅，你點嘈都冇用啊！佢已經知道咗啦，佢已經知道咗，手機都換埋啦。你信我啦，你去報咗佢啦。你做嗰啲嘢冇用㗎，我話俾你聽。你再將之前嗰啲嘢，譬如你喺屋企裝個視頻啊，呢啲或者佢已經開始警惕㗎啦。佢手機都換埋，啱先呢個姐姐話。你可以裝個彈弓試下，買支錄音筆啦，試下啦，抄起呢件事嚟嘈交啦，久唔久抄起呢件事嚟嘈起嚟之後咧，你就啲證據多啲嘅走去報。其實咧，你去報得㗎啦。咪先？叔叔唔係傻㗎，佢哋會做嘢㗎，佢哋會好重視呢一類嘅嗰啲案咩件嘅。你去報得㗎啦，好多嘢查到，就算係嘅手機有記錄，你咁樣你影咗你老公手機，又影到你手機咁多證據，佢哋會查翻個手機嘅，就算佢刪除都可以攞得翻。依家科技好發達嘅。
你有手機 I P 噶嘛？又佢而家手機又換你埋唔使猶豫嘅，你去報得㗎啦。你而家馬上去報啊，姐姐！你又好似之前我哋直播間呢有個姐姐都係發現有人咧對佢女不利嘅，佢當時連咗上嚟，然之後佢下午佢講完咧，佢就即刻報咗，然之後呢個閪佬咧佢入咗去踎。其實我話俾你聽，我極度咁樣懷疑咧，你而家連上嚟就係將呢個錄屏俾你老公睇，俾你嚇你老公嘅啫。如果你而家唔去報嘅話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嚇冇用嘅，你咋就臨去報啦。撳咗個電話號碼佢噶啦。如果我係你，我依家我即刻撳咗個乜嘢噶啦，我就封嘅喎，你落咗去你先報喎，姐姐。哦咁啊，但係佢之前嗰部手機啊，佢已經係咪先燒毀咗？你唔使講咁多嘢啦，我都話咗俾你聽啦，你嗰個視頻係影咗你個女塊面出嚟，佢搞緊你個女個塊面出嚟，我話俾你聽，佢要去揾證據證明佢嗰個視頻係點樣得翻嚟㗎？有冇影到嗰兩個男人隻手啊？唔係啊，你哋唔需要擔心咁多㗎，有特徵㗎嘛？因為你嘅責點解你唔去？你淨係話你冇證據？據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啲就係證據嚟㗎啦。佢有咩證據證明佢嗰個視頻係點樣得翻嚟？佢唔通話隔離村阿老王俾佢㗎？咁佢揾阿老王，老王話真係，咦，我啲殺我唔識佢嘅。佢走唔甩㗎，你去報啦，你嘅責任就係報。至於叔叔點樣做嘢，你唔需要擔心，亦都唔使你喺度揣測。佢哋做嘢你諗唔到㗎，佢哋好叻㗎，你報得㗎啦，唔使講咁多，我落去啦。而且仲有一樣嘢，我話俾你聽，你話你個女3秒嘅記憶，我覺得佢呢啲嘢佢應該會記得起嘅。記得㗎，佢少少智力問題啫嘛，你慢慢引導佢講，人哋專業㗎嘛，引導佢講就記得㗎啦。因為你2級智力殘疾，我唔知係殘疾到咩程度啦。總言之，你問佢阿叔叔搞你咁樣搞你，佢都識得話俾你聽。佢話搞完佢之後買糖俾佢食，佢都識得講啦。應該3、4歲、4、5歲嘅智商左右啦。如果2級嘅話，有啲人咧就冇㗎啦，都識講㗎啦。阿姐姐，你而家係點樣？情節㗎。咁我聽你哋講㗎，我依家即刻就去報。但係我報完之後，阿小媛姐姐，你呢度有冇律師啊？你幫我咁律師我真係冇喎，姐姐。你困唔困難啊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呢個行公訴嘅，你放心啦。我話俾你聽，依家法律好公正。我聽你啲口音，你應該係江門嘅，係唔係5邑地區嘅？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依家嘅法律仲係好公正嘅，而且依家啲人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依家新入去嗰啲司法體系嗰啲人都係90後多，2000後多。我話俾你聽，呢一代啲人咧冇以前嗰啲人咁黑㗎，你信我講啦，你咋臨去啦，人哋好落力幫你做嘢㗎。落力咧，呢啲嘢好難講㗎，我同你講啊。唔係，依家仲係可以嘅，你信我啦。除非嗰個男嘅有啲咩關係咧，佢都冇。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我明啦，小媛姐姐。咁我依家就去報，但我報完之後，我再嚟問你下一步應該點算好唔好啊，小媛姐姐？你等下你先，你問下佢叫你去做啲乜嘢先，或者你願意再連上嚟。你連上嚟啦，好冇？你到時你有咩困難，你連上嚟啦，好冇？你報咗佢先。係啊，你咋臨打的去報咗佢，你直頭去到個警察局嗰度報。我知道啦，我依家就去報，我唔放過呢個咁嘅衰人啊！好啊，咁我落去先啊，小媛姐姐嚇。你有咩再連上嚟啦嚇，到時。好啊，好多謝你哋啊，俾多啲意見俾我，我落去先。你落去嚇。拜拜。拜拜。唔客氣啊。小媛姐姐，我唔識落去啊。我放你落去啊！我放你落去啊！其實呢個媽咪咧，我可能佢之前咧可能猶豫過，但係咧佢應該會做，就好似我哋直播間之前有個媽咪咁樣，佢當時都係咁樣連上嚟去問嘅，問咗之後佢就會做，佢唔係一個壞媽咪啊，聽佢都知啊，係咪？佢話佢要鋤呢個人。